搭巴士去到德望學校，而家上呢條斜路。好啦，跟住直上，見到啦，飛鵝山，因為要過馬路嘅，跟住呢度開始上飛鵝山道。而家呢度飛鵝山道啦，呢度飛鵝山，而家上東洋山，跟住咧就黃泥頭嗰邊走啦。而家開始起行。呢個飛鵝山係新嘅，下邊有一個舊嘅咧，呢個好舊款嘅。好，行啦。馬鞍山郊野公園，繼續呢邊上。今日上呢條路好舒服喎，佢雖然係斜路，但係慢慢暗斜咁上，就唔覺得辛苦，又唔需要好吃力。好啦，上到嚟個涼亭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亭啦，有個儲水池喺呢度。哇，濕手都幾涼，好清涼。呢度有個巷池。繼續起步，休完食啦喺個亭度，洗手。上到嚟啦，見到東洋山啦，見到北湄上道，邊度係呢？呢個。有啲人落緊山，哇！好清涼，好清涼。不行呢條路咧，小心啊！有好多車嘅，行埋一邊咯。好多車係咁上，單程路嚟噶嘛，係咁上。唔好晒大家，多謝晒啊！好，跟住上呢條石級，好多人比賽嗱，落緊山。開始上呢度，衛奕信徑。呢度上山。行到呢度啦，大老山、象山、飛鵝山，繼續呢邊上。啲人比賽，好啦，上到東洋山啦，用咗1個鐘頭上到嚟。好，上到嚟啦。
啲狗尾草。好靚啊！360度影晒。好啦，就呢邊落去，就落去邊度呢？兔仔嘅許願石。嗱，成個山頭都係芒草。不過而家早幾點啊？而家11點半咋。與黃昏就好靚嘅，金黃色。下低西貢康湖居、白沙灣遊艇嗰邊，呢度繼續落。見到啦，嗰嚿兔仔許願石呢嚿，而家就係去呢度啦，繼續入密林。哇，好密啊，好斜。不過條路杯都清晰嘅。哇，好咩㗎啦！開揚的地方嚟到，繼續列下兔仔石喺呢度，就喺前邊嘅。呢個角度都好似落到嚟啦，好似樣啊！呢個兔仔許願石，呢度都係好多芒草，好靚。影返下底先。上咗兔仔石頂，好靚。呢個石頂呢度啦，周圍都芒草啦。睇下呢嚿石咁得意嘅，響嘅喎呢嚿石。我落返去，跟住落山啦，開始。呢度就係落去黃泥頭嘅。喺個山頂而家，幾好玩啊！唔使上㗎啦，而家落㗎啦。嗱，對面慈山寺啊，見到。八仙嶺，哇！好斜啊！呢度真係，慢慢落。嗱，浮沙碎石啦，真係慢慢落喺呢度，
唔係講笑。繼續穿越呢度，有條小坑過咗去先。呢度咧沿途就冇絲帶嘅，一條絲帶都冇。咁睇離線地圖啦，冇錯噶啦。間唔中都有小蜜蜂呢度，一隻小蜜蜂，都有啲崎嶇嘅啲路。嗱，都好斜。嗱，一路係咁斜落㗎啦，都係浮沙碎石。加埋啲枯葉都跣嘅呢度，好啦，喺個山嗰度落咗嚟啦。嗱，見到條徑啊，麥理浩徑呢條就係，嗱，落咗嚟啦，好行㗎啦。向右行，麥理浩徑第4段 M093呢邊行，落到嚟啦，行呢啲石級啦，追翻啲時間咯。好行啊呢啲。又唔大級，又平整。跟住上返少少斜石級上嘅 M092。好啦，繼續行呢啲環山徑，好舒服，好陰涼，兩邊都有樹遮住，大樹好遮陰啊！好啦，行到嚟呢個位啦，分叉好，唔係直行噶啦，花心坑呢邊上，呢邊開始上山噶啦。
斜緊上啊，全部都係樹藤嘅地下，樹藤石頭啊，都可以處理嘅，冇乜問題。好啦，上到嚟啦，平緩到啦。左右唔係，繼續跟呢個藍色標誌，直落去花心坑。跟住落石級噶啦。嗱，嚟到呢個位唔好掛住望電話啊，望風景啊，因為呢有條勁抽嘅樹喺度，撞頭啊，要咁樣屈過嚟。啊，成棵樹咁打橫斜咗落嚟，如果唔睇啊，冚爆頭啊！好，嚟到呢個位，轉咗向下燈，寫住咩？前面路山泥傾瀉危險。嗱，見到呢個藍箭嘴啊，佢雖然冇絲帶，但係個箭嘴畫咗個箭嘴喺度。就喺呢度落山。哦，落完石級啦，行返啲黃泥路，平緩嘅黃泥路，好清涼。而家好早嘅，根本1.5個字啊！繼續落，閃閃地嘅石頭都。嗱，有藍色箭嘴。照落冇問題。呢個應該係蟻竇嚟㗎啦。啊，沿途咁樣上個樹。哇！呢邊仲犀利。嗱，呢啲蟻
哇！成棵樹冧咗。我哋繼續喺呢邊過。繼續落山。好多樓梯，好多石級係咁落。嗱，嚟到呢個位，啱啱一個 X 咁樣，中間有條路，睇住係咪有俾佢冚到個頭？繼續落石級。好多梯級喺呢度，呢度有一棵冧樹，要捐過去啦。好啦，落到嚟啦。呢條斜路，呢條斜路咧就落去江板田嘅，跟住咧我哋過去花心坑，再黃泥頭巴士總站搭車走，咁啊呢度繼續落啦。落完石級，跟住落斜路啦。都好斜呢條路。出返嚟路口啦！好，轉右。呢度落返去就係㗎啦。嗱，呢度上黃牛山。跟住喺呢度落返去個村度，就嚟到咯。花心坑，跟住下底巴士站。好，繼續呢度落。今次唔去花心坑啦，花心坑都去咗好多次，去到連個心都花埋，好似花心蘿蔔咁，所以唔去，呢度直落。落到嚟呢度就轉右，好多村屋呢度，都幾寧靜。對面已經好多村屋啊！你睇下，一排過。好啦，今朝咧就東陽山，而家落到嚟呢度啦，黃泥頭巴士總站啊，行咗8點幾公里到啦。如果喜歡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
巴士站啊，呢度落去搭車。